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西班牙海鮮飯，冇錯，呢一個大鑊飯咧非常之啱大家咧喺週末咧嗰度煮嚟吔嘅，因為實在太過方便啦。唯一一樣唔好嘅嘢咧，就係你都有幾多嘢要切嘅，切啫，好簡單啦，係咪？嚟啦，開始啦！嗱，我哋首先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就係整好嗰個煮飯嘅水先。嗱，今次咧呢一個液體咧，我哋就有3款材料嘅，而其中有一款材料咧喺西班牙飯入邊 paella， 我讀得啱唔啱啊 ？paella 呢一個餸菜入邊咧係非常之緊要嘅，就係 saffron 啦，藏紅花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呢啲咧就係saffron 啦嚇，咁樣嗱，你唔好睇佢咁細，你又覺得可能哇好平啊咁樣，好貴㗎呢啲 saffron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如果你冇呢一啲 saffron 咧，呢一個西班牙海鮮飯或者西班牙飯 paella 咧，冇嗰陣味㗎噃，就係咁樣㗎啦。你一定要落呢一個 ，sorry，OK，好，首先揾一個煲啦，咁然後我哋有雞湯同埋水嘅，跟住抌啲藏紅花落去，然後咧就用細火咧就由佢喺度慢慢熬下個味道先，千祈唔好煲緊佢，慢慢熬一熬佢啲味，等佢慢慢散出嚟。咁到我哋切完嘢啊、剁完嘢之後咧，嗰個液體咧就啱啱好可以咧用嚟煮飯噶啦嚇。OK， 咁啊有一樣嘢你要提一提大家嘅，咁啊就係如果你覺得咦雞湯我唔中意喎，我唔食肉嘅喎，咁樣你可以用呢一個菜湯做都得，甚至乎你齋用水做都得。不過咧個味道咧爭少少嘅啫嚇。OK， 好，煮咗個湯先。好，跟住開始切剁剁，我哋剁咗呢啲先。嗱，燈籠椒咧，其實用邊個顏色咧就 up to 你嘅啫。咁我中意紅色、黃色，咁你中意用綠色咧係冇問題㗎。呢啲我哋梗係唔嘥啦，攞嚟煮埋都得嘅。不過咧，今次我哋就係暫時用呢啲先 ，OK？ 跟住我哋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就要將佢切粒嘅啫。咁啊，首先將佢切條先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切粒啦。我哋咧就唔好切得咁大粒喎 ，OK？ 細粒啲咧就易入口啲。就係咁啦，切住先啦。切完椒，切洋葱啊！呢度咧就一整個洋葱，但係我哋就唔用咁多，用1半。同樣地，我哋咧會將佢切粒㗎嚇。好，切完洋葱，切蒜頭。OK， 嗱，蒜頭咧有一樣嘢咧，我要同大家分享下㗎。我哋切開咗蒜頭之後咧，哇！通常咧你有機會都會見到呢啲咁樣嘅丁㗎。我哋咧就一定要將呢一個心咧就挑出嚟嘅，因為咧呢啲丁咧即係啲心啦嚇，咁食咗之後咧會有胃氣嘅，我哋唔好要啊呢啲 ，OK？ 都係唔好爛啦，揾翻把刀仔幫下手先。哎呀，所以有陣時咧，我老婆咧就買埋咁多刀嚇，即係擺屋企啊，做乜嘢啊咁樣？我話有用㗎，邊有用啊？都係刀嚟啫嘛。我一聽到呢一句咧，我就覺得唔係煮嘢嘅人咧，先至會咁講嘅啫。唔係刀，把刀都有佢嘅用處㗎，真係啊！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輕輕切片就 OK 㗎啦嚇。好，切完蒜頭啦，咁啊，我要切啲油粒粒嘅嘢啦噃。油粒粒嘅嘢，冇錯，就係煙肉啦。嗱，其實點解落煙肉咧？我咧，因為我好需要嗰陣油喺度啊！呢一個西班牙飯咧，一定要有啲油咧，先至可以煮到個風味出嚟嘅。因為其實食西班牙飯咧，我覺得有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飯焦。咁而飯焦點樣可以嚟到咧？即係更加好味嘅飯焦咧，就係一定要有個油喺個底度咧。煮緊嗰時煎下咧，先至有好好味嘅飯焦㗎嚇。OK， 咁於是乎油咧喺呢一個西班牙飯入邊咧都幾重要㗎。咁喺邊度攞油咧？我咧就喺呢一個煙肉度攞油。
咁啊，至於其他人咧，有機會如果你食得辣嘅話咧，可以用呢一個西班牙嘅臘腸啦 chorizo 啦，或者意大利嗰啲 pancetta 啦嗰啲煙肉啊嚇，咁亦都可以攞啲油嘅。假如你係唔想用肉嘅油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自己放一啲菜油落去咁樣去煮嘅，多少少就 OK 㗎啦嚇。OK， 好，切咗啲煙肉先。咁我哋咧其實要將啲煙肉咧就係切一條條嘅嚇。好，切好咗啲煙肉之後咧，哇！呢樣嘢咧，我至愛，唔係個個中意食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如果放咗落去嘅話咧，係好味好多㗎。呢一個咧就係外國人鹹魚啊，就係 anchovies 提魚啦。哇！我覺得好正，我都好中意食，我真係唔中意食嘅你唔好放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攞啲罐頭提魚出嚟啦，咁然後我就輕輕咧將佢切一切嘅啫。OK， 好，擺翻落啲油度。哇，嗰啲油我照要啊！罐頭入邊嗰啲 olive oil 嚟嘅係 very nice。喂，唔經唔覺，切切剁剁嘅嘢咧，經已搞掂啦。我哋可以開始煮噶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煮咧，第一樣嘢要煮嘅係乜嘢咧？就係嗰個煙肉啦，因為我哋要出個油先嘅。好，開咗個火啦，跟住又撇佢落去，炒一炒鬆佢。用中火咁啊，慢慢咧就逼啲油出嚟。假如啊你想咧再啲油逼得多啲嘅話咧，你較細火，咁啊時間咧就會耐少少嘅。不過咧佢啲油啊會出多啲，咁跟住咧佢啲煙肉咧有機會咧就係脆啲。但係咧我又覺得呢一個西班牙飯咧有脆嘅煙肉喺口入邊咧，我又覺得好似唔係好夾咁樣咁啊。但係如果你中意食嘅話，咁你咪做個脆嘅煙肉咯嚇，一樣嘅啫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出一出油先。好啦，咁我大概咧就煮咗佢3分鐘到啦嚇，用呢一個中火，咁你會見到咧都有好多油分咧出咗嚟㗎啦嚇。OK，咁我哋就唔想煎到啲 bacon 太過脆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做啲乜嘢咧？就落啲椒啦，咁可以較翻大少少個火啦，就係中大火。OK， 炒一炒佢先。燈籠椒咧就好襟煮嘅，你煮耐啲咧個味道咧仲會更加好味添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可以落呢個燈籠椒先，等佢煮耐啲咧，味出得耐啲。好啦，咁啊大概咧我哋煮咗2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呢一個白洋葱咯。嗱，白洋葱咧我哋要煮到佢咧半透明嘅嚇，咁啊跟住我哋就會可以落其他材料繼續煮噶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嗰啲提魚同埋佢哋嘅油啦。哇，正啊！可以炒散下佢先，好香 ！Oh my goodness！ 跟住落啲茄膏，好啦，輕輕炒一炒佢，中火啊嚇 ，OK。跟住落我哋嘅米咯噃，呢個米咧係已經洗咗同埋已經傾咗水㗎啦，撈撈佢啊！哇，好正！咁你可能會問：咦，我使唔使用一啲特別嘅米啊咁樣？不用㗎啦 ，OK？ 用翻你平時屋企食開嗰啲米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頭先咧一路用細火熬緊嘅湯咧倒落個飯度咯噃。嗱，呢一個米咧，我哋就炒咗大概分零鐘到啦嚇。咁我哋咧就倒個湯落去啦，連埋啲藏紅花。撈一撈佢，哇，好開心！中火好，而家我哋就落呢一個 smoked paprika 燈籠椒粉啊，撈勻佢啦。跟住而家先至落蒜頭啊！哇，你可能話而家先落蒜頭，咁咪冇香味咯？錯啦你！我哋平時咧，即係中國人嗰啲炒香嘅蒜頭咧，係佢更加香。咁但係你就咁落咧，會唔會冇香味咧？一樣有㗎。同埋點解我唔喺炒嗰陣時落咧？其實我都成日都講過㗎啦。因為咧有機會我哋煮咁多嘢咧，個蒜頭有機會係煮燶嘅，燶咗一苦咧就成煲嘢都窩河㗎啦嚇。OK， 好，撈勻咗之後，中火冚蓋。嗱，我哋 total 咧係要煮12分鐘嘅 ，total 要煮12分鐘。咁但係中間咧，我哋就會放一啲海鮮落去啊，包括我哋今日咧就係用呢一個蝦啦，同埋青口嘅嚇。OK，
好啦，咁啊剩翻5分鐘嗰陣時咧，我哋就要放海鮮嘞噃。咁啊，我哋今次嘅海鮮咧就係放呢一個蝦啦，同埋呢個青口㗎啊嘛。呢個青口咧，其實喺香港咧就一定係半熟青口嚟嘅。咁樣我哋呢一個蝦咧，已經係洗乾洗淨㗎啦，所有嘢都係乾淨晒，我哋先至放落嗰個飯度去煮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又要鬥快嘞噃，因為咧我哋揭開咗蓋咧，我哋唔好嘥嗰啲熱力啊。一揭咧，我哋就要喳喳臨放嘢㗎啦嚇。OK， 好嚟啦！哇，已經好靚啦 ！Excuse me， 哇，聽到啲吱喳喳嘅聲，咁咪就喺度煮緊個飯焦咯。Oh no，so want to eat。喂，搞掂。再煮埋剩餘嗰個時間 ，OK， 咁啊跟住咧煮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由佢焗，再焗多5分鐘 ，OK， 咁就可以吔噶啦。等食啦喂！食得啦喂！哇，好正啊！嗱，臨擺上台之前咧，我哋咧揾一個檸檬，擠少少落去。哇！叫翻醒個飯先 ，OK， 跟住就嚟啦！哇 ！Oh my goodness！ 哇，好開心啊 ！Look at this！ 食嘢，好好味，哇，好正！你可能會話：咦？太太，我唔見你落任何鹽啊、黑胡椒嘅咁樣。其實咧，所有嘅材料咧都有好多鹹味喺度噶啦。嗰個 bacon 啦、煙肉有鹹味啦，嗰個提魚 anchovies 有鹹味啦，跟住嗰個雞湯咧都有鹹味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假如你覺得呢個食譜都唔夠你鹹嘅話，你咪自己加鹽咯。我就覺得夠晒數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啊！食飯先啊，very good。